大家好，我係 Winnie 溫哥華嘅地產經紀。今日咧就嚟到 City of Low Heat 嘅 Tower 3咧，帶大家睇下一個啱啱掛牌嘅盤。咁呢個盤咧就係一個2年新嘅1房1廁嘅單位，室內面積咧就有550尺嘅，包含一個 locker 同埋一個 EV 車位嘅。咁呢個單位嘅地址咧就係2001 3888 Evergreen Place。我哋而家上樓睇下，入到嚟室內啦。喺門口隔離咧就有個雙門衣櫃，方便咧大家返屋企嘅時候咧可以掛褸啊、擺鞋，同埋呢個衣櫃咧都幾大下嘅。再過嚟啦，呢邊咧就擺放咗一個並排嘅洗衣乾衣機啦。咁其實咧以1房嚟講咧，有一個 side by side 嘅洗衣乾衣機咧就係比較罕見嘅。同時咧上面咧亦都做咗一啲台面啦，方便可以擺嘢或者係摺衫嘅。側跟咧亦都做咗一啲架啦。同埋上面咧，亦都做咗一條 bar 咧，可以掛衫嘅。咁我覺得呢個設計咧就係相當之實用嘅。呢個550尺嘅1房單位咧，間隔咧就好四正嘅。咁廚房咧就係採用 L 型嘅設計啦。電器咧都係 Bosch 嘅牌子啦，而且全部咧都係24寸嘅。呢邊咧就有個入牆式嘅雪櫃、焗爐，同埋咧天然氣嘅煮食爐。呢邊咧仲有個 Bosch 嘅洗碗機，咁櫥櫃咧全部都係由意大利入口嘅。呢邊咧就有個好深嘅 pantry 啦，打開之後咧，其實咧一路去到入邊咧都係儲物空間嚟嘅，而且咧係由地板啦至到天花板咧，全部都係儲物空間啦，所以呢個廚房咧亦都係有相當之充足嘅儲物空間。呢邊咧仲有一個可以拉出嚟嘅櫃桶啦，哇！呢個屋主好整齊啊，睇下啲嘢擺到幾整齊。咁呢間咧就唔係 show home 嚟嘅，不過咧呢個屋主咧就比較整齊啦，中意乾淨同埋生活咧好有品味。咁我哋咧再睇清楚個爐頭咧，真係好似新嘅一樣啊，係一啲油漬污漬都冇嘅。呢間屋咧真係保持得好好。呢個廚房咧仲附帶一個中島嘅，咁中島嘅呢度咧就擺放咗微波爐啦，隔離咧就有啲儲物空間。如果大家想簡單啲嘅話咧，亦都可以好似屋主咁樣啦，喺呢度咧擺2張吧凳嘅，咁咧將個中島咧當埋餐台咁用。不過如果大家需要一張正式嘅餐台嘅話咧，其實咧喺呢個位咧亦都係有足夠嘅空間咧，可以擺放一張細嘅餐台嘅。呢邊咧就係呢個單位嘅洗手間啦。呢個洗手間咧就係配置鏡櫃啦，同埋咧係有浴缸嘅。以1房嘅單位嚟講咧，咁呢個客廳咧就係相當之闊落嘅。呢邊咧就可以擺到一張3人嘅 sofa 啦，而且咧仲有位可以擺一張茶几仔嘅。同時咧 sofa 同埋電視嘅距離咧亦都唔會太近。咁呢邊咧就係有足夠嘅位咧可以掛到一部65寸嘅大電視嘅。呢個單位咧，仲有一啲比較好嘅 feature 咧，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咁咧，其中咧就係包括呢個採光極好嘅落地大玻璃，同埋咧一個好開揚嘅靚景。呢個單位咧就係向西嘅，我哋喺呢邊望出去嘅景觀咧就相當之開揚啦，而且係冇遮擋嘅。我哋咧可以見到 SkyTrain 站，不過呢座樓同埋 SkyTrain 站嘅距離咧亦都唔係太近，而且咧閂埋窗嘅話咧，其實入邊咧係聽唔到噪音嘅，所以室內嘅隔音咧係非常之好嘅。咁喺天車站嘅後邊咧就可以見到好多樹林啦，而且咧再遠啲咧就可以見到 Burnaby Lake 嘅湖景嘅。咁好可惜啦，今日就係陰天啦，落緊雨，所以咧望出去咧就係比較多雲嘅。好天嘅時候咧，其實咧係可以望得仲遠嘅。咁我哋而家對面呢一座咧就係 Tower 2，咁而斜對面咧就係 Tower 1啦。咁透過2座樓之間咧，我哋亦都可以見到遠處嘅山景。咁而且咧，呢個單位嘅露台咧就係冇同其他露台係相連嘅，係一個獨立嘅露台啦。咁相對嚟講咧，個 privacy 咧亦都係比較高。最後咧，我哋就睇埋睡房啦。呢個睡房咧，同樣咧就係有落地玻璃啦。呢邊牆身咧亦都安裝咗2盞嘅床頭燈。咁 size 嚟講咧，其實都幾大下嘅。而家就擺放咗一張雙人床啦。兩邊咧亦都擺放咗床頭櫃，
三邊落床之餘咧，床尾仲有位可以擺一張梳妝台啦，同埋擺多個櫃嘅。咁呢間睡房咧，另外一個亮點咧就係有個好大嘅步入式衣帽間啦。咁而家發展商啲樓咧，其實都越起越細嘅。咁一房嚟講咧，有步入式衣帽間咧就非常之罕見。最後咧就補充翻呢個單位咧就會有中央嘅冷暖氣啦，同埋咧全屋都係鋪 laminate 嘅地板嘅。我就會喺今個禮拜6日3月嘅22同埋23號咧喺呢度咧舉行 open house， 歡迎大家到時嚟參觀。咁如果大家中意我今次嘅介紹咧，記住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我哋而家咧就睇完單位嘅室內啦，而家就帶大家落樓下睇一下呢個 City of Low Heat 嘅22,000尺嘅私人會所。City of Low Heat 咧有個22,000尺分開3層樓嘅會所咧，俾住客使用嘅。一樓咧就有設備齊全嘅健身房、瑜伽室，有個可以打乒乓波嘅地方、桌球室、工作室。樓下咧就有個可以俾人開 party 嘅地方，小朋友嘅 play area、遊戲室等等。室外咧仲有個小朋友嘅 playground 同埋燒烤區。喺呢度居住咧，除咗可以享用會所咁多嘅設施之外咧，其實生活咧都係好方便嘅。我而家咧就喺 City of Low Heat 4座樓嘅共用嘅平台呢度啦。喺我嘅身後咧就係 Tower 3嘅入口啦。咁喺呢邊咧就有條樓梯咧可以去到 Austin Road 啦，同埋去到 TD Bank 嘅。咁隔離咧就係會所嘅入口啦。咁而穿過呢個平台咧就有部 lift 咧可以搭 lift 直接去到 Low Heat Mall 嘅。咁而家帶大家去睇下。我哋而家咧就搭 lift 落到嚟地面 Grand Promenade 呢一層啦。喺斜對面咧就係 Low Heat Mall 啦，所以行過去咧係好方便嘅。咁呢條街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商鋪啦，包括係 Scotiabank、RBC， 仲有咧食品好出名嘅 Egg Bomb， 同埋買餸好方便嘅 Price Smart Food 嘅。咁喺呢個方向咧，大家可以見到咧就係 Low Heat 嘅 SkyTrain 站啦。咁呢個 SkyTrain 站咧就係同時接駁 Millennium Line 同埋 Expo Line 嘅，所以無論去高桂林啊、Brentwood 啊、Metro Town 啊或者溫哥華市中心咧都係好方便嘅。咁同時咧呢度附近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韓國超市啦、餐廳啦、coffee shop 啦，同埋揸車6分鐘到咧就可以去到附近嘅大統華嘅。介紹完個單位，睇埋會所咁豐富嘅設施，同埋周邊咧咁方便嘅生活環境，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嘅介紹。我會喺22同埋23號咧喺呢度舉行 open house 嘅，希望到時見到大家。咁今次咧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次見，拜拜。